Ty is ready. 佢在舞蹈啊。 今日咧準備同你哋分享嘅呢一個就係肉醬意粉啦！大家唔好聽到肉醬意粉就覺得係好快餐先得㗎，咁其實咧呢一個肉醬意粉係非常之健康，因為佢有肉類啦，有菜類啦，同埋都有澱粉，咁都係一個非常之均衡嘅一餐嚟嘅。除咗健康之外咧，我煮一次通常都仲可以食到三四餐，所以我覺得非常之方便。咁事不宜遲啦，就準備今日同你哋介紹佢啦。 咁材料有豬肉、牛肉都係免治嘅，雞菌啦、蘿蔔啦、洋葱、茄膏 （bay leaf）、 少少紅酒同埋茄醬，當然唔少得就係有意大利粉啦，或者其實飯啊、墨西哥薄餅啊，甚至乎攞麵包餸都可以嘅。最後就唔少得雞蛋，因為我自己好中意咧喺上面打隻蛋嘅。首先咧就要將佢所有嘅蔬菜切晒粒先嘅，咁有好多人都覺得咧切粒好麻煩啊，係有巧妙嘅方法就係咧首先將佢一開二先嘅。點解咧？佢本身圓碌碌啦，碌嚟碌去就好難切。咁揾咗一個平面之後咧，喺上面切落去，如此類推。 其實個巧妙就係將佢點樣可以幾邊都係一個平嘅切割面，我哋切到好似長方形咁樣咧。呢一個狀態開始咧，大家想切大粒或者細粒嘅就好容易控制啦。咁而家咧就到西芹啦，咁西芹嘅做法都一樣。洋葱就切咗一半先啦，咁跟住咧下就留翻個邊邊，咁跟住上面嘅呢度咧又係。 下一個 step 其實就煮得㗎啦，呢一個餸最繁複都係真係切粒，其實我哋而家可以去煮㗎啦。開火先，落啲油啦，好熱，熱一熱佢幾分鐘，等佢唔好係全生嘅狀態都OK。兩OK，可以加埋邊備用。 而家咧就係時候輕輕煮熱啲肉類啦，份量咧就係一係一半豬肉，一半牛肉，或者三分二牛肉，三分一豬肉都得。呢個時候咧就可以將所有頭先嘅蔬菜加入去。咁而家咧就落咗個茄醬先啦，茄膏我落半支啦。 個樽啦，加少少水啦，咩都唔好嘥。個水啱啱冚到所有肉，就為之個份量啱啦。個火收細，冚蓋之前可以加三片暖啲啲。咁有啲人唔中意太酸，就中意加奶。其實可以考慮食之前咧，即係先至加啲暖嘅奶落去。如果唔係咧，即係成餐嘢咧，有啲奶製食品咧，就可能難啲去儲存。 食幾餐咁樣咯，咁該啦。咁就等佢大概半個鐘到就 check 一 check 啦。咁我而家煮意粉，一人份量。Ty is ready。 好靚啊！試試你先。 我想加糖，我覺得肉係要加糖，紅酒10至15分鐘到其實就食得㗎。啲水波蛋，頭先打咗個蛋，輕量錯魚。佢在舞蹈啊！終於完成啦！我呢一個芝士怪我係絕對。 唔會放棄任何一個可以有芝士嘅機會㗎。今日嘅健康肉醬意粉終於完成啦，你哋中唔中意呢？希望大家試咗覺得好食嘅。 又留言俾我啦，下次見。